日咧就等下先，我就等下先啊，等下先。咁啊，好搞咩啊？我又係啦，我哋就介紹就係延線啦，就係而家未開嘅機場啊，唔好意思，冇嘢。就係機場線延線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哋今次就飛過去先，木頭嗰度位置，由三木礦物講博物館站啱嗰度，我先至再咩先至攞車嘅。係啦，呢度係咪大家係咪睇到間屋咧？唔係我起啊，係我用咗呢一個，我用呢一個嚟起嘅。係啦，我用呢一個起嘅。所以唔係我起啊，係我用呢一個嚟起㗎。我用月起，哇！啱啱嗰個嚇死人，哇！我啱啱嗰個揾個嚇死人，好恐怖，得嘅，好得。OK，咁我哋飛過去咧，就係呢間屋。咁呢個間屋係俾你哋嘅人，即係你哋入嚟嘅呢個 server 嘅人，俾你哋住嘅。係俾你哋住嘅，呢一啲都係啦，好多嘅，有好多間嘅，呢一間都係，最遠嗰間都係，都好多間㗎。又俾大家睇清楚先啦，呢一間啦，過去，然後呢一間都係，不過介紹站先。咁呢個站點啱咧，因為未開關係，所以咧其實啲車唔會停嘅，唔停嘅，係。因為其實如果你假如你知道咧，測試嘅車都會停嘅，不過呢個站就唔會停，係直行直過。第時開咗之後先會停，係啦。講完房屋先啦，呢個木頭站啦，我哋陣間就講。咁就有呢間屋啦。都係啫，不過全部屋都係得一間床啫。仲有呢個直升機，哇！由呢個最遠嗰度，波音797，係啦，797嚟㗎呢間。呢個唔係咩機啊？797嚟㗎。有呢間屋仔啦，然後呢個噴水池，呢個巴士、飛機，仲有呢個。好，我哋介紹木頭站先。有好多個起咗，已經起得七七八八。木頭站就係咁樣啦，即係由木頭起，有好多樹啦，參考咗左魚站 Jam 嘅左魚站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係喎，呢個都係我學嘅，我自己搞。呢個就講咗好耐嘅。OK，下次我哋再見，拜。